咁好簡單啦，咁咧其實佢就主要係有一條電線嘅咁樣，咁所以拆咗電線咧就會着白燈嘅。咁大家可以撳呢個白燈咧就可以開機。咁佢開緊機嘅時候或者開完機都係綠燈嘅。如果係 shut down 緊嘅時候就會閃咯，變翻白燈就即係 shut down 完。咁所以咧因為佢關機嘅時候會有啲 procedure， 即係佢入邊有啲 program 嚟嘅，所以你撳完呢個掣熄機嘅時候，記住要等佢轉翻白燈先好轉啲。好，咁跟住都有個 RFID 嘅，咁係咩嚟咧？就係咧而家咧因為咧個咪有個抽氣功能嘅，咁但係咧就要 do 咧 drip 上面咧有一張貼紙嘅，每個 drip 會跟一張，每張貼紙係用一次嘅啫。咁就所以咧以後如果開抽真空嗰個功能咧，就要咧先攞張貼紙貼咗喺度先，咁等佢聽到 ding 一聲之後咧，咁先會俾你開嗰個 auto drip 嗰個功能嘅。因為你以前舊咪就任用噶嘛，但係而家就一定要有張貼紙先得嘅。咁同埋咧貼完張貼紙咧，咁佢俾你用8個鐘嘅。咁有8個鐘之後咧就會冇咗㗎啦，係啊。咁但係大家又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個袋通常有靜電嘅，咁佢都唔會自己漲翻嘅一般情況。咁可能大家會問啦，咦？咁佢知唔知我換過個 drip maker？佢係唔知嘅。咁假如如果一日有幾個 case 又未到8個鐘咧，你可以 keep 住第二個 drip 嗰張貼紙唔嘟嘅，其實咁就變咗可以即係當係 backup 或者未來有啲長 case 需要嘅時候咧先用咯。好，咁呢度有 USB 嘅，有 Type C 同埋 Type A 啦，咁就到時就可以抄翻入邊啲 data 出嚟啦。咁佢入邊有個2TB 嘅 internal hard disk 嘅，咁呢個窿係俾大家放 hard disk 嘅啫。咁如果係插 hard disk 嘅，就 hard disk 擺喺度，一條線就插喺度。咁手指嘅就直接插相應嗰個 port 就得啦，即係 Type A 就得插 Type A 啦，咁如果 Type C 就插 Type C 咁嘅。好，跟住下面呢扎咁就係有一啲video input 同 output 啦。咁呢個咧第一個係 video input 嚟嘅，就比較少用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唔理住嘅。咁有2、3咧就係 video output 嚟嘅，咁咧就係播 HDMI 嘅。4號咧11至14咧都係 SDI 嚟嘅。咁咧佢哋係可以揀高清或者係超高清嘅。咁所以到時咧就按翻你哋播咗咩 monitor 咧，就到時咧要喺個 screen 度 set 翻，咁就會出翻呢個正確嘅 resolution 嘅。咁咧2、3咧佢預設係 set 咗做 auto 嘅，咁所以你播高清 mon 就會出高清，不過超高清 mon 就會出超高清。但係因為佢亦都有 3D 功能嘅，咁 3D 功能咧就要喺個 mon 入，即係喺個咪入邊個 touch screen 度 set 嘅，即係佢可以揀 2D 又得 ，3D 亦得嘅。就係普通圓形嗰隻線啦，即係綠色嗰條啊，麻煩同事係啦，咁就係綠色嘅呢條線。咁如果到時大家即係駁翻相應嘅設備就得㗎啦。foot switch 嘅線嚟嘅，因為咧我哋咧呢度有個 foot switch 嘅，咁佢本身咧係無線又得，有線又得。咁點解佢可以無線得咧？咁即係因為有電池啦。咁佢用乾電池嘅。咁同舊咪嗰隻係一樣嘅，都係用3粒中電嘅。咁如果到時冇電咧，咁可能麻煩大家要換，咁佢就唔充得電嘅。咁佢同以前嗰個舊咪嗰個腳仔一樣嘅，打直咧就係 off 啦，打橫就係開咁樣嘅，咁就冇開關掣。咁如果萬一大家話哎呀弊冇電喎，但係又換唔切電喎，咁點算咧？咁其實佢可以變咗一個有線腳掣嘅，到時咧就可以用呢條線咧就插呢一度，咁而另外一邊咧就插呢一度，咁就變咗咧就可以將佢變咗個有線腳掣咯。咁呢個時候就算電池冇電都會用到。咁我打橫就會開啦，咁就第一個感嘆號就係 error 啦，第二個咧就係當佢變做有線模式嘅時候咧就會着，第3咧就係無線模式嘅時候着，最後呢一個咧就係就嚟冇電嘅時候會着嘅，咁但係冇晒電就唔會着㗎啦，都一樣係。咁至於呢一個咧就純粹方便大家分辨嘅啫，咁就冇任何功能嘅，即係假如你呢個叫1號咪咁，你可能就拎個1字就知道呢個1號腳掣係對1號咪咁嘅啫，純粹就冇電子功能嘅呢個掣。好，咁跟住啦，呢度咧咁個咪因為佢有錄影功能嘅，咁亦都可以插microphone嘅。雖然個咪咧自己有一個 microphone啊，咁但係如果可能如果錄影嘅時候，大家想用自己嘅私家咪咧，亦都可以插呢一度嘅。咁呢個就插喇叭嘅。咁如果但係個咪都有個內置喇叭嘅，咁純粹係大家覺得個內置喇叭唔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呢一個外置喇叭咯。咁呢一個就係舊式腳掣嘅，咁就應該就而家就冇乜人用㗎啦。咁而呢個就駁一啲外置設備用嘅，咁就睇你哋呢個 config 就唔需要嘅。咁下面呢個咧就係駁 navigation 用嘅，舊式 navigation 用嘅。咁如果未來可能會買 navigation system 咧，咁就可能舊式嘅就插呢個，新式嘅話咧就會插 LAN port 同埋會係插4號咁同埋1號咁樣嘅。咁但係到時就跟翻 navigation 嘅 system 嚟即係配對翻啦。
咁而另外呢度咧黑色咧係一個 fuse 嚟嘅。咁如果萬一咧個咪跳咗 fuse 咧，個掣會彈出嚟嘅。咁到時大家就可以熄機撳翻入去啦。如果都照跳 fuse 咧，咁就可能要揾我哋工程師嚟做一個檢查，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咁腳踏有兩個嘅，呢個 stop 咧嘅意思即係踩住咗咧個咪就即係唔喐啦，就鎖咪啦。咁如果而家兩個都係同一個水平位置嘅時候，呢個時候就係自由喐。咁如果大家想行直線咧，就可以淨係踩呢個，咁樣咧就淨係行直線。咁而家係自由喐。